冠王千畝湖居大城。大家好，歡迎收睇自家兄弟，我係 Mia。咁睇到我身後咁靚咁大嘅湖景，相信好多觀眾朋友都非常之熟悉噶啦。冇錯，就係錦繡國際花城啊。咁今日我哋就嚟到咗中山坦洲嘅錦繡國際花城啦。咁呢個項目嘅話，可以話喺成個坦洲嚟講，份量係好重嘅，因為佢係成個坦洲賣得最好啦、最快嘅屋苑嘅，甚至可以話係成個中山賣得最好嘅。低單價、低總價啦、低首期啊，環境又靚喎。咁佢呢度單價低至9字頭啊。咁如果係望到湖景嘅單位咧，就1萬蚊左右，首期就5萬蚊，帶埋精裝修嘅。咁現時咧，發展商仲搞緊活動啦，加9999咧就可以送埋個車位俾你啦。咁呢度唔單止係本地朋友中意啦，咁我哋嘅港澳街坊亦都係好多選擇喺呢度嘅，因為佢嘅地理位置咧，亦都係佢最大嘅優勢啊。坦洲啦同埋珠海只係1路之隔嘅距離啊嘛。咁我哋再睇翻佢300畝嘅呢一個湖景，係咪覺得好大好開闊啊？咁佢樓宇之間嘅呢一個距離嘅開闊程度咧，喺坦洲嚟講真係好難得嘅。咁佢呢度佔地面積咧係1500畝，咁係分咗5期嚟開發嘅。咁呢一邊咧就係1、2期，咁跟住後面就係3期啦，4期，跟住我哋見到綠色棚嗰邊咧就係我哋嘅5期啦。咁我哋可以發現佢成一個樓宇咧係圍繞住呢一個湖去而建設嘅。個發展商就好希望盡量用每一期都可以望到呢一個湖景啦，欣賞到呢一個湖景嘅。咁仲有，因為佢呢度係發展咗成16年㗎啦，配套已經係非常之成熟嘅，配套已經係自成一體嘅。咁我哋可以見到3期下面啲商鋪咧係已經幾乎開晒㗎啦。好啦，咁而家事不宜遲，我哋入售樓部去了解下5期2區而家在售嘅情況係點樣嘅先。得票率真係超級之高嘅。好啦，依家我哋入到咗花城嘅售樓部入邊啦。我哋首先嚟睇下呢一幅圖啦，實力交付值得等待，只為更好預嚟。因為依家5期2區嘅交樓標準係要去到27年嘅年底，係咁花城佢每一期嘅起樓速度咧都唔及佢賣嘅速度，而且係話佢賣嘅速度比起嘅速度仲要更加之快，而且佢嘅交付咧亦都係預期嘅，唔會話拖嘅。OK， 咁我哋睇下第一點嘅話咧，就係更好嘅湖景啦，值得係去等待嘅。咁我哋開頭亦都係喺嗰個湖景嗰度開場啊嘛，可以見到真係超級之大、超級之靚嘅，有成5萬個方嘅喎。咁依家真係好少有發展商會攞咁大一塊地咧去俾我哋做湖景啦。所以呢一個我哋係可以值得去等待嘅。主要在售嘅咧就係4棟啦，同埋6號樓嘅。咁佢總共5期係7座樓啊嘛。咁依家4棟嘅戶型係會有01咧就係126個方嘅。咁02嘅話咧就係138個方。咁03同埋04咧就係110個方嘅。咁除咗01係睇唔到湖景之餘咧，咁02啦、03、04全部都可以見到湖景嘅。咁我哋再睇翻6號樓啦。6號樓嘅話咧就係01同埋02咧就係128個方嘅。咁03咧就係88個方。咁04咧就係110個平方嘅。咁同樣嘅，除咗01睇唔到湖景之餘咧，咁02啦、03啦、04啦都係可以望到湖景嘅喎。咁大家就記得咯喎，如果係中意睇湖景嘅，就一定要記住啦。02、03、04先可以睇到嘅。睇下佢個露台，哇！真係又大又闊，88個方喎，係可以做到咁長嘅，大概有5、6米嘅一個露台啊。咁佢點解會咁大咧？就係因為佢呢度係有一個不計面積嘅。咁我哋都知道啦，國外嘅露台咧係贈送一半噶嘛，亦即係從呢度開始，露台咧係就送咗一半俾你，跟住呢一邊都係唔計面積，都係送咗俾你，因為佢呢度係一個花基嘅位置啊嘛，所以直情加埋啦，就送咗2/3俾到你喎，所以顯得就非常之大。嗱，呢個位置咧就可以擺洗衣機啦，或者係做一個家政櫃咁樣一排到頂嘅，又可以放啲雜物啦，或者係又可以遮埋嗰啲水管位啊嘛，就美觀好多咯。OK，咁到時佢呢一個景觀咧係88個方，係睇翻我哋園林嘅位置嘅。咁呢度就係作為一個參考俾大家睇下嘅。咁呢度亦都係會連通到一個路，呢度係一間房嚟嘅，所以佢嘅真係露台真係超級之大。咁呢一個空間，我覺得你擺個跑步機喺度啦，或者係麻雀台喺度啊，兩邊都可以用到啊。我只不過打個比方咧，係咁樣可以擺咯，睇翻自己。咁我哋再嚟睇下佢嘅休息空間先。
佢呢隻格局其實幾好嘅，因為動靜分區。咁呢邊就係客廳啊嘛，咁佢基本上休息空間就喺呢邊啦。嗱，呢度係第二間房，呢度係算係第二間房啦，因為第一間房就係遊湖嗰度啊嘛。咁呢度係第二間房，咁佢房間嘅設計咧都係中規中矩嘅，方方正正嘅。嗱，呢度佢就係可以見到露台嘅景觀嘅。咁花城有個好嘅特點就係咩咧？就係佢嘅窗嘅採光面都會做得非常之大，所以我哋嘅採光好好嘅。再行過嚟就係佢嘅工位啦。工位我哋入嚟感受下佢呢個空間先。都夠用嘅，88方嚟講，但係可能如果係肥啲嘅人咧，就可能會稍微覺得會逼仄少少，但係都夠晒用。嗱，馬桶位置啦，洗頭洗面盆鏡個就喺呢一個位置，所見即所得，到時交標就係我哋咁樣。嗱，呢度就係算係第三間房啦，係第三間房。嗱，呢度亦都係仲送咗唔係，呢度係唔計面積嘅，因為佢呢度係一個露台，咁佢直情都幫我哋 block 咗噶啦，所以我哋會顯得呢個空間又會大咗好多啦，又會多咗啲空間俾我哋俾到我哋嘅。咁兩間房、三間房都係中規中矩，都比較好擺家私。咁最後呢度就係我哋嘅主人房。主人房嘅話咧，亦都係有驚喜俾到我哋嘅。首先佢係270度嘅飄窗位。270度嘅採光面，首先佢嘅採光面就好靚啦，視野就好開闊啦。喺88個方嚟講，做到咁樣真係好少，基本上好難得嘅。所以佢呢個270度嘅咁嘅 L 型嘅都係窗台位置，但係我哋交付嗰陣時咧，佢係同佢駁咗，所以駁咗之餘咧，就會顯得成一個空間更加之開闊啦，因為佢到咗呢個位置啊嘛。係啦，但係佢交標時候到時候就係有欄杆嘅，所以佢有講明啦，此處交付係含有欄杆嘅。咁我哋肯定會做一個封窗嘅一個設計啊嘛，咁樣嘅視野睇起身先至更加之靚，更加之開揚啊嘛。咁仲有一個驚喜嘅位置就係咩咧？呢一度啦。佢呢度呢間房佢係以露台去佈建嘅，所以首先佢係贈送咗一半面積俾到我哋，跟住呢度仲贈送咗一圈面積俾我哋，所以呢間房我覺得可以建議做一個步入式嘅一個衣帽間。我哋主人房呢度係主人房嘛，跟住呢度做一個步入式嘅衣帽間，咁到時交標嘅時候又係咁樣嘅，有圍欄嘅。有欄杆嘅，但係佢係送俾我哋嘅，咁我哋利用好呢間房，我哋做一個封窗嘅一個設計，咁就會成為一個封閉式嘅一個空間嘛。咁呢度做衣帽間，跟住呢個位置就係我哋嘅套廁啦，所以主人房呢個動線係比較之流暢嘅。嗱，呢個空間都 OK 嘅，同工位嗰個空間係一模一樣嘅，格局都係咁樣，都係方方正正。嗱，基本上我哋見到嘅全部都係有齊晒㗎啦。佢咁大致上咧，88個方，計埋就係4間房啦，2廳2衛嘅一個設計，係真係非常之難得。直情係送咗衣帽間俾你，直情送咗間房俾你，加埋咧，應該都係有成20幾個方、24個方咁多喎。但係呢間，我同大家計下呢間嘅價錢，8個方，我哋均價，我哋行出嚟呢度空氣好好多，視野又好好多。88個方就計1萬蚊啊嘛，1萬蚊一個方，就總價咧就預90萬啦，跟住佢係0.5嘅首付，0.5嘅首付，即係4萬5啊，就可以上車啦。咁你哋剩低嘅全部都係做貸款啦，月供大概都係3000零蚊就可以上車呢套88個方嘅一個單位啦。所以我覺得呢間房真係性價比超級之高嘅。如果你都係想喺大灣區想買一套屬於自己嘅屋苑啦，又安靜啦，環境又靚啦，跟住又實用嘅，花城真係你最佳嘅一個選擇。你唔想使咁多錢，幾萬蚊就可以上車咯喎。跟住咧，佢仲有一個政策就係加9999，即係唔使1萬蚊都唔使啦，就俾到個車位俾你。咁如果港車北上嘅朋友有需要車位嘅，咁一定要揸住呢個機會啦，真係非常之難得嘅。因為平時你買個車位都成7萬幾8萬蚊啦，所以佢係1萬蚊就可以俾到一個車位俾到你喎。OK， 咁今集嘅話咧，我哋就係睇細面積嘅。咁我哋下一集嘅話咧，就會帶大家睇下佢大啲嘅面積啦，110個方啦，同埋
或者係126個方嘅，仲有就係138個方，呢啲單位都係會有嘅。OK，咁我哋下一集再見，拜拜。